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張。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個 B-Max 嘅平板啦，大家睇一下。呢部係我哋 B-Max 8.7寸嘅平板，呢一部咧就細細一部啦，就算你有時出街啊或者去旅行啊，咁呢一部細細部揸喺出街都比較方便啲啦。而家就俾大家睇一下我哋呢一部平板啦。我哋呢一部8.7寸嘅平板，我哋都一樣係國際版嘅啦，因為係有 YouTube 同埋有 Play Store 嘅，可以自己下載啲想要嘅 Apps 咯。咁呢部係全球通用嘅，你香港啊或者帶去國外啊都冇問題咯。咁我哋呢一部嘅芒都係好高清噶啦，都好流暢嘅，跟住又可以煲劇嗰啲嘅。呢部細細一部咯，就算你出街同埋如果去旅遊坐車啊，你想要煲劇啊，我哋都係可以煲劇嘅，可以睇到 N 加同埋有電影啊、短劇啊、劇集啊、動漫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到嘅，咁有啲人咧就係屋企有比較大部啲嘛，咁我哋之前咧都係有介紹 Lenovo 12.1啦，同埋12.7啦，咁呢啲就大部啲啦。如果你屋企有大部嘅啦，想買部細細部嘅，咁就可以揀我哋呢部 B-Max 8.7寸啦，係嘛？因為呢部咧係 WiFi 插卡2喺一嘅，就係你去旅行啊，車上邊想要煲劇啊，咁你可以插一張數據卡，或者你連 WiFi 嘅話就用手機封用個熱點俾佢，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我哋呢一部咧就係4+12+128G 嘅內存咧，俾大家睇下個芒都係好流暢嘅咯，同埋睇下佢個設置咯。關於呢部平板 B-Max， 跟住佢嘅電池嘅容量係有6000毫安嘅，跟住佢個前鏡頭係5萬像素，跟住個後鏡頭咧就係1300萬像素嘅啦，跟住呢個就係4+12+128G 嘅內存嘅運行啦。語言嘅話都係可以調嘅，因為呢個係國際版嘅，你想要英文啊或者係繁體啊、簡體呢啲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咁呢部咧就係細細一部啦，你如果係插電話卡，佢都係可以打電話啦，細部啲啦。咁我哋如果係你屋企有細部啦，想買大部就係可以買翻我哋呢個 Lenovo 嘅12.1同埋12.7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咧就係因為我哋嘅12.1同埋12.7之前有同大家安裝咗1秒天碼嘛，咁有啲客人咧就係話咁我想拎出街細細部呢部咧，咁可唔可以揾到呢一個遊戲咧？而家就係同大家安裝咗，都可以揾到呢一個天碼遊戲，1秒天碼呢個遊戲咯。咁入邊呢個咧就係有5000幾個遊戲嘅，俾大家睇一下，總共係有5000幾個遊戲，街機啊、動作街機呢啲全部都有噶，所以呢部咧就係因為呢個天碼遊戲咧係類似係將128G個記憶卡入邊，所以佢係離線都玩到嘅。所以你呢部拎出街想要無聊嗰陣想要打一下遊戲咧，咁呢一部都可以咯，因為之前細部嘅咧我哋係冇裝呢個遊戲咯，都係呢啲大部嘅，所以而家呢一部細嘅咧，我哋都同大家安裝加咗呢一個1秒天碼呢個遊戲喺入邊啦，係嘛？咁而家嘅話，你如果係買呢部8.7寸嘅平板咧，我哋就係俾大家799蚊。咁如果係要加呢個1秒天碼呢個遊戲咧，就係加200蚊。咁我哋睇一下我哋嗰啲配件咯。呢部平板咧，我哋係有送埋芒貼啊，同埋呢個保護套可以凍喺度睇嘅，跟住有送埋滑鼠啊，跟住有 keyboard 筆啊呢啲一套嘅。咁如果你係加咗天碼遊戲咧，我哋就係有送埋一對手掣。天碼遊戲咧就係加200蚊，就係包埋一對手掣同埋一張128G個卡，入邊就包埋啲遊戲啦。睇下自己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呢邊試玩一下。咁如果細部嘅屋企有啦，想要大部都可以買我哋呢兩部 Lenovo 啦。呢兩部我就冇再介紹多啲啦，因為之前都有成日有介紹過啦。咁我而家就簡單同大家講一下呢兩部嘅話嘅價錢咯。12.1寸咧，我哋就係1280，天碼都係加200蚊。咁呢部12.7寸咧就係1650，一樣係天碼加200蚊，送埋一對手掣同埋包埋一張記憶卡咯。咁呢兩隻我就冇詳細同大家介紹啦，可以睇翻我之前介紹嗰啲片咯。今日就係重點就同大家推咗呢個8.7寸細細一部嘅，都係一樣可以玩到呢個天碼遊戲嘅。咁而家可以示範一下呢個細細部玩天碼遊戲俾大家睇一下咯。而家再揾多一個拳王俾大家睇一下啦。
呢啲都係比較經典啲嘅遊戲啦。反正入邊咧係有5000幾個遊戲啦，大家如果加咗呢個遊戲嘅話，都可以玩好耐啦，都玩唔晒噶啦，自己可以玩翻你中意嘅遊戲出嚟玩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試緊我哋呢部 BMS 8.7寸打機示範俾大家睇一下啦。呢個就係最經典嘅遊戲啦，係可以直接插埋呢個手掣佢嘅一個接收器喺平板呢度啦，係跟住就一對手掣。咁呢個手掣我哋就係配埋噶啦。咁呢部如果係8.7寸細細一部，你係直接喺呢部機呢度打嘅話都 OK 啦，係都係比較細部啲啦。好啦，咁啱先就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呢部 BMS 8.7寸嘅平板嘅所有功能，同埋佢打機，同埋佢所有嗰啲配件啦，同埋呢部平板打機，同埋睇電影、睇劇集、睇直播呢個所有功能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我鋪頭睇一下、試一下咯。係咁，呢部都比較細部，你如果係冇時間過嚟嘅話，可以加翻我個微信，呢部度嘅話都係可以直接同大家郵寄嘅。係香港啊、台灣啦、澳門或者國外嘅話，全部都係可以郵寄嘅。好啦，而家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款新嘅沖牙器啊。嗱，呢一個沖牙器咧就係咁樣，呢度打開咧就係入水，跟住呢度就拉上嚟就可以入到嗰啲水，跟住呢度就開關啦。係有3個檔位嘅，係大細力度唔同嗰啲模式啦，可以自己揀嘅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充電接口，係同埋呢個沖牙器咧，水牙線咧就係呢度個頭直接插喺呢度就可以用噶啦，噴出嚟咯。係跟住佢入邊係有配埋唔同嗰啲款式嗰啲頭咯，係自己可以用。跟住呢個嘅話嘅衝力都係好勁噶啦，佢正常噴出去都係有3-4米咁樣啦，係呢個新款啲嘅啦，係有2個顏色嘅，一個綠色同埋一個橙色，跟住隔籬呢一隻白色都係一樣嘅，係顏色大家可以自己揀一下咯。咁呢個嘅話咧係就係俾大家168蚊。係咁，大家如果有需要沖牙器嘅話，可以過嚟呢邊揀一下。同時嘅話，呢個電動牙刷啦，電動牙刷都係我哋生活中嘅必需品啦。係呢個電動牙刷，我哋都係之前都係買開嘅啦。係有5個檔位咯，係按摩啊、拋光啊、美白啊，係呢啲模式自己可以揀嘅。係跟住我哋呢一個牙刷，電動牙刷咧，佢係每1分鐘咧，佢係有42000嘅震動嘅。跟住佢呢個嘅話係有配埋，我哋買一套嘅話，我哋會配埋8個替換頭俾大家啦。2-3個月換一次，呢個都可以用到年幾2年啦，係咪？同埋佢呢個咧係有一個無線充嘅，直接放上去，直接就 USB 插就得噶啦。係呢個係全身防水啦，因為佢係無線插，比較防水啲。我自己用嘅話咧，就大概1個月充一次啦，係啊，都係比較襟電噶啦，係。跟住有送埋一個呢個旅行盒俾大家，係你如果出去旅行嘅話，可以放一支，可以放一支呢度。跟住如果2個人一齊出去嘅話，你可以放兩支頭咯，2個替換頭，咁你就2個人帶一支出去就得啦，就比較方便啲啦。自己替換一下頭就 OK 啦，係呢啲就係全套嗰啲配件啦。咁我哋呢個咧係有4個顏色噶啦，係有黑色、白色、紫色同埋藍色啦。係中意咩顏色嘅話，可以自己過嚟揀啦。一套嘅配件就係咁樣噶啦。係咁呢個我哋一樣都係168蚊。係咁如果大家一齊買嘅話，係一套買一個水牙線，買一個電動牙刷咧，一套嘅話我哋就係俾到大家300蚊啦。而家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呢一款好迷你嘅一個風筒啦。咁呢個就係旅行裝噶啦，嗱咁細一個，咁佢個風力都係好大噶啦。係而家試俾大家睇一下，呢個就係你出去旅行細細一部，帶出去都方便啲啦。佢個風力都 OK，我哋而家試一下。呢度開關，開關嘅話，佢個風力係有2種嘅，你可以調上去。跟住呢度嘅熱力咧就係可以調嘅。係都係有3個熱力可以自己調，風力嘅話就係2種，咁佢嘅風力都好大嘅。係跟住佢都係有配埋呢一個風水咯，係就係可以吹得柔順啲嘅啦。就係呢一個細細一個咧，就係你出去旅行啊，唔想帶嗰隻我哋之前介紹嗰啲低層嗰啲銅罐嗰啲細細一個，咁你就帶埋呢一個出去啦。跟住佢係有配埋呢一個包包咯，係啊，配埋呢個袋就放入去。
都唔會阻定地方咯。嗱，咁樣塞落去。攞出去就得啦，係跟住佢呢個就係有一個問題，就同大家講一下，因為呢個咧就係只有我哋呢個兩腳插咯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只有兩腳插啦。咁你如果出去旅行嘅話，就有好多地方啦。咁我哋就係會送埋呢個旅行嘅插蘇俾你，就係英規都有啦，歐規啊、美規啊、中規啊呢啲全部都有咯，係就配埋呢個萬能插蘇俾大家咯，係。咁呢個就係細細一個，有興趣嘅話可以過嚟呢邊揀一下，風力啊都好唔錯嘅，係跟住佢係有幾個顏色可以揀噶啦，係咁呢一部咧，我哋就係俾大家180蚊送埋呢個插蘇俾大家咯。跟頭先介紹嗰隻就係埋你啲適合去旅行噶啦，咁而家介紹嘅呢一款咧就係戴森同款嘅，係咁呢個就係有唔同嘅配件噶啦，係咁呢一支咧就係咁樣一支，跟住入邊有4個配件，咁呢啲配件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捲髮嘅，呢啲就係比較蓬鬆啲噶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拉直嘅，跟住有呢個咧就係吹嘅。呢個就係4合1新款嘅一個風筒啦，係咁。如果有需要呢部大部啲，呢啲就喺屋企用啦，就會比較啱啲啦，係啦，戴森嘅。跟住呢個嘅話，我哋就係有配埋唔同嘅插頭啦。你如果係要英規啊，或者美規啊，或者係大陸用㗎，我哋都有配埋咯。呢啲就唔需要去轉插啦，就會比較方便啲啦，係。咁如果有興趣呢一部呢個套裝嘅話，都可以過嚟呢邊試一下嘅，係咁我哋呢一部咧就係俾大家328蚊。好啦，咁我嗰啲產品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咁而家就發一下路線圖俾大家睇一下點樣過嚟我鋪頭啦，係咁如果大家冇時間過嚟嘅話，可以加翻我個微信諮詢一下我，咁呢啲產品嘅話，我哋都係可以同大家郵寄㗎，係全球都可以郵寄嚟㗎啦，係咁就喺呢度啦，拜拜。大家坐地鐵華強北站2號線、7號線嘅 D1 出口嘅右手邊過嚟啊！右手邊行過嚟呢度嘅翠格通訊市場，康綠大廈，大家記住呢度係康綠大廈，跟住康綠大廈正門嘅左手邊入嚟啊！第4間鋪頭。